好，要苦啊苦啦。我哋去窩打老道嘅。哦，我有嗰間。佢嗰個 H P 嗰間收啊。我間對面。係戴定手套啊！呢度嗰度有手套。嗯。喂。喺呢度。哦，依個手套。玩嘢，整蠱你啊！得意啊嘛，你好有創意啊！誒，嚟，好，冇問題。你我行落嚟都唔使5分鐘嘅又係。我阿石生都唔知幾鐘嚟食啊！哇，石生又落嚟食啊！我梗係知啊。哇，名人都係好低調啊！我唔食啊。好啊。朝早食就唔驚嘅。嗱，有少少燒麥啦，有少少燒麥。我老婆最中意食，我最中意食。啊，買啲俾佢食啊！買啲俾佢食。好啦，拜拜。誒，坐。有嚿燒核嘅孖沙，整嚿金包俾你。哦，冇，好嚟。公道嘅，生意都公道嘅，我哋。啊，嚟。有啲人攞佢嚟扮黑刺嘅，係啊。不過你分得出嘅，如果食落去有絲嘅話就。你嗰間啊嘛。哦。唔識分。係啊。好，多謝信任啊！你睇下佢同黑刺一模一樣，真係一模一樣啊！你唔同佢講句，真係唔知佢係黑刺。誒，唔錯啊，有5房肉，細隻 BB 仔啊，但又呢個抵食啊，265，好啊，驚有啲冇得食啊！第一站啊，澳門啊，靚嘅，喂，嚟啊，乾包 creamy， 合乎你要求啊，一滴水都冇噶，啊！呢啲嘢先係靚嘢嘛，哦，一、二，誒，你好，先開嘅，嚇？你嚟咗好多次啦。係啊，依家有先有榴蓮啊，幫我揀兩隻靚啲嘅。可以安排，好，幾靚啊！哇，真係100%合乎你，係啊，可以，有嘅，今日啲榴蓮靚嘅。靚先咁翻嚟開檔，唔靚翻嚟拆招牌。好。我有中個包裝，可以。我要坐車啊。哇，好食咗先，食咗先，陣間先，食咗先。揀兩隻孖生王，拎走定喺度食？拎走。大隻啲，細啲。大啲好食啲，多肉啲嘅。首選啦，一定係佢啦，最圓最多肉。之後就呢粒啦。誒，好似粒好啲喎。誒，放心，有問題生意負責到底。你分3盒。3盒好嘛？好。4盒啊，有得4盒就冇咁滿喎。2房3房咁樣咯。好食啲啊嘛，費事我哋好多個人食。好，唔夠再加啦。我食咗啦。啊，雞爺坐陣啊！哇！你講靚唔靚？嚟，我成日幫襯佢嘅，細佬嗰啲都識嘅。哦。係嗰邊幫襯咗你。係啊。4。哇，係喎，嗰樣點解你哋唔開嘅？唔係冇榴蓮唔靚唔敢賣啊，費事
做埋招牌啊！呢排會開啊？啊，靚咯，即刻開翻咯！原本係4月6號先開翻門嘅，所以見到有靚即刻就翻嚟咯。誒，熟手技工啊！係，當你一日開成12隻榴蓮嘅時候，你就好熟手噶啦。啊？誒唔會啊 ，OK， 呢隻仲濃味啲，所以你要食咗呢個先，再食呢個。呢隻先係靚嘢啊！係。呢隻呢隻如果喺馬來西亞會賣貴啲啊，佢昆肉尖翅骨嘅。啊，係啊。呢隻如果喺馬拉就會另一個價錢噶啦。昆肉和貓山王嘅祖先啊，所以佢味道更加濃啲。係啊，你一定要分。可以，我幫你寫幾號。哇，你睇，好巢皮老樹。好，我開啊，啊拎走，好，咁啊應該分4盒到得冇？4盒，冇所謂啊，好，冇問題，好，係啊，如果啲榴蓮唔靚都諗住唔翻嚟啊，琴晚我行得開嘅時候就係冇榴蓮嘅時候。淨係睇樹冇榴蓮食好悶嘅，好靚，乾包巢皮老樹啊！哇，靚！你有少少燒揾嚟嘅唔使驚，如果係肉燒啊，唔俾得你啊，唔錯。誒，有六房喎，啊，唔錯，啊，六房肉，哇，起晒絲哦，起晒糖啊，係咪起晒絲？係，一嗰個全部啲熟客翻晒嚟啊！六房肉係啊，榴蓮唔靚就情願唔開好過啦。靚翻咧，就點解冇乜翻嚟？香港人好幸福噶啦，係啊！我喺嗰邊掃街啊，我冇揾任何人啦，喺條街度揾冇去柔佛啊、麻坡啊，去便拎檳城、吉隆坡都冇啊，係泰國有，周街都係泰國嘅。係。你講話越南嗰啲咧會咁轉折嘅咩？越南做咩？越南定泰國啊？即係唔過去係啊。唔係，全部攞泰國嘅，冇越南嘅佢哋。唔係啊，即係有啲咁嘅事發生㗎。有，我親眼見證住啊！佢哋喺檳城入，咁啊入檳城再出翻嚟就話係檳城㗎咯。正常嘅，咁人哋做生意我哋又唔方便講啊邊間啊，我哋就唔督人哋啦。不過自己睇到咁樣就情願唔賣好過咯。係啊，直到佢有榴蓮跌啦，開始跌啦。誒，攞翻隻草出嚟啊！所以點解我今日一翻嚟第一時間要試咗係咪100%係真係馬來西亞咁啊食得出噶嘛？係幾靚？呢啲你食咗翻唔到轉頭啊！哦，好靚，全部都好多肉，1、2、3、4、5啊，5房肉，呢個6房肉。有冇位啊？誒有。哇！如果好多好嘢食啊，你一定要食嘅。呢個金包啲俾你試下 ，BB 仔嚇少少心意，有啲似黑刺嘅。好嚟，哇！非常之靚啊！有冇攞個試下？OK，係攞個細嘅，定係有手套？有手套。係啊，非常之 creamy。慢慢。
好甜好 creamy， 先甜之後就有少少苦味啊。潘翁講佢加拿大嘅朋友嘛，要翻加拿大啊嘛，佢特別交代我。好，冇問題。靚唔靚？睇一睇啊，靚個爆炸，好靚。啊，金黃色。一、二、三，開個細盒啦，分兩盒啦。四、五、好，封實冇味道。咁熟客仔唔喺度 call 車，我就開拍片俾佢睇。好。靚唔靚啊？可以靚，係皮厚咗少少啊。雖然人唔喺度，但係唔怕。有心機喺度，皮厚有我。貓山王就108一磅，貓山王就108蚊一磅，90蚊係金鳳，係啦。咁每一粒都稱好晒價錢噶啦。好大鑊係嘛？有大鑊有細鑊，如果貓山王就比較細鑊啲。呢個好肉。好，皮有啲厚，肉有啲少，就補翻俾佢，補金鳳俾佢啊！俾夠2房嘅，等佢開心，擺滿滿一盒啊！不計成本，買俾得呢個錢，對得住呢個價錢。好，送2房咧，大嘅。好，我開啊，特登過嚟。好嚟，成日沙都嚟。成日沙都啊！哇，蒸咗好白色嘅，你睇。佢有啲黃黃地色，又唔係蒼白色咁啊，有啲食肉咯。好甜，好 creamy， 同埋佢好乾包啊！你食到就開心啦。坐，有冷氣啊！依家。係。嚟。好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房肉啊，唔錯。非常好喎。哇，可以。係啊，有乾包炒皮，呢個好甜嘅。依家係第一幫花啦，第一幫花就皮會好厚下，但係 OK 啦，呢個唔會話皮好厚啦。咁有6房添，5房。OK， 非常唔錯。哇，靚，好靚。哇，超甜啊！呢種係聞到啊，你先有少少苦味啫，少少啫，可以啊。非常可以。